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咁呢，依間壽司次郎呢，因為新開呢，佢就做緊一個 promotion 啦。喺5號至11號呢，如果嚟呢度食呢，用30蚊呢就可以任食1個鐘，咁就食所有壽司都得嘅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就喺晏晝4點鐘，打算早啲食個 dinner，點知就發現有咁多人排緊隊。咁而家呢已經係過咗大概3個鐘，而家我哋4點3拎飛嘅，最終呢就排咗大概4個鐘，8點半呢成功可以入到去。每一個卡位呢都有部 tablet 俾你落單嘅，但係呢就要留意返啦，每一次呢只可以單嗌1個，揀完你嘅壽司呢一定要撳 order。送出咗去先，咁每一次呢，上限只可以落到16個 order 嘅啫。我哋一齊嚟睇下呢，佢個 menu 究竟今次任食呢有啲咩嘢可以食先。咁今次呢，呢個任食裏邊佢嘅壽司嘅款式呢都係非常之多嘅。咁我自己呢就好推薦大家一定要嗌呢啲隻燒系列嘅。咁隻燒系列咧都款式係非常之多啦。除咗壽司之外，我哋仲可以嗌沙律、taco、酒卷、一啲日式嘅熟食、炸物同埋甜品，加5蚊呢，仲有得食雪糕。咁呢啲呢，就係啲 toppings 嚟嘅。咁落好單呢，我哋可以隨時喺我哋部 tablet 裏邊睇翻我哋落過啲咩單啦，同埋佢而家嘅進度。咁由於咧，我哋排隊食嘅當日咧就係 promotion 嘅第一日啦，有好多人喺度等緊啦，同埋咧我哋入座嘅時間都係比較晏嘅，基本上咧成個回轉嗰條路軌咧都係冇乜壽司嘅。前菜咧我哋就嗌咗呢個海蜇沙律，咁呢個海蜇沙律咧係好好食嘅。然後炸物咧我哋就嗌咗呢個炸雞。咁佢到嘅時候呢，其實佢仲係暖暖地，同埋呢，佢都係幾脆身嘅。我自己呢，係第一次喺壽司鋪見到呢啲 taco， 呢個 taco 係超好食。佢嘅紫菜呢，係好似天婦羅咁樣炸咗佢啦，然後裏邊嘅飯呢，係好少嘅啫，但係包住嘅餡料呢，係非常之多，呢個呢，係值得一試嘅。刺身咧就喺 tablet 係見唔到嘅，不過咧我哋呢2碟刺身咧就係職員裏邊喺逐台喺度問下有冇人要刺身嘅時候，我哋就拎咗呢2碟嘅。咁個帶子咧其實係幾甜啦，同埋都係幾大隻嘅。筆記杯咧就正常味道啦。壽司同炸物咧一般就用呢個火車軌去送餐嘅。咁我哋食過咧就覺得三文魚子類啦，同埋一啲隻燒嘅系列咧係比較出色嘅。我最中意食咧就係呢個芝士隻燒三文魚，同埋呢個芝士隻燒嘅帶子。不過咧呢個燒鰻魚咧就有啲服服地，大家咧就可以唔使嗌嘅。呢個玉子燒咧都可以唔使嗌，佢嚟嘅時候咧仲係凍嘅。呢個壽司咧都可以唔使試，本身佢圖咧係睇落去超靚啦。我本身咧就好期待食呢一個壽司，但係嚟到嘅時候咧真係有啲崩壞，同埋味道咧真係唔好食，大家咧都唔使嗌啦。嚟到最後咧就同大家食埋個甜品先。其實佢餐牌咧就真係寫住黑芝麻嘅 mochi。但係咧，我自己一心咧就以為佢係一個雪米糍啦，一路咧都諗住佢係咪裏邊咧就係雪糕，
但係呢，當我一咬到落去嘅時候呢，就發現原來佢唔係雪糕喎，佢係糯米糍嚟嘅喎，佢係紅豆餡嘅糯米糍。有啲大嚿，但係佢幾好食嘅。但係如果佢係一個黑芝麻嘅糯米糍，佢就唔合格咯。因為佢係外邊咧鋪咗黑芝麻，然後裏邊咧佢只係包咗個紅豆餡。我本身以為佢成個皮咧都係黑芝麻皮。今條片咧就差唔多啦。記住呢個任食嘅壽司咧唔包括飲品啦，同埋咧如果你真係要去嘅話咧，就要早啲去攞飛。走之前記得幫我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